而家個內牽嘅沙啦，先將個角拉完佢先，預防到陣時帶手會破親手或者咩嘅，先將個角必須要拉完嘅。而家個角就完晒啦。而家過渣就係定咗個形啊，經過呢條爪會粗少少嘅，跟住再由粗至到幼，就完成一個過渣過程。嗱，而家過緊最後一條沙，同啱先對比真係咪差一個天一個地，過多次沙子跟住攞去拋光就得啦，搞掂。嗱，而家所有嘅沙就已經過晒啦，我哋睇下個版型係咪好尺寸先，58啱啱好嘅，厚度9.1，個闊度啱啱好13嘅。嗱，我哋下一步就將依家嘅馬光將佢全部拋晒出嚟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即刻拋光出嚟睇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將啲亮光慢慢咁呈現出嚟。哇，睇住靚嘅，佢呢隻白底仙真係好靚仔嘅，啲花比較散開啲。嗱，依家啲亮光就已經成條廠都係過晒出嚟嘅啦。搞掂，我哋睇成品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我哋一齊睇下佢有幾靚先。哇，幾靚靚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起完貨之後一個字掂啊！嗱，優雅別致，底妝細膩，冇咩雜點嘅。如果戴上手咧，佢俾人咧有種好清爽絲色嘅感覺嘅。淺色嘅部位，清晰溫潤，以嬌艷嘅綠色形成鮮明嘅對比。嗱，如果係職場上佩戴啲女性咧，領導都會特別器重你嘅。嗱，我依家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你睇下喺自然光下，其實完全一啲都唔失色嘅。點解係大太陽嘅情況下，你睇，哇！你睇下啲綠色幾鮮艷。如果戴上手嘅話咧，呢種品質嘅貨咧，戴上手肯定好顯膚色嘅。嗱，自然光我哋睇完啦。嗱，好似呢種白底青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靚女街坊睇啱或者中意，就跟住老夫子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，等我同你哋安排